首先係個利是封咧，呢個雖然係短利是封，但係咧之前拍美姿嗰邊咧，呢度叫我哋封咗先嘅，但係咧我哋唔需要咁長，所以就係唔使咁，即係唔需要用到咁樣咧，就唔使黐嗰個封口啦。咁我哋剪呢個利是封之前咧，都要睇嗰個利是封個長度啱唔啱，你先好剪喎。我哋係距離呢度，其實而家已經係好長噶啦，剪咗呢度，咁剪咗咧，界都界兩邊。界咗兩邊之後咧，個三角就係咁樣接。接咗啦，咁即係個影片係咁，咁我美姿話佢唔會接呢度，咁我哋覺得係接一接咧係方便自己做嘢咧，係快啲嘅。咁就自己大家去執生嘅，我都講咗。係方便自己做嘢，係快啲嘅。咁一接之後，你屈翻佢出嚟，我感覺係好似快咗啦。呢一部分咧，其實咧之前嘅影片都睇咗㗎啦。點解要特別再拍咧？係即係美姿教嘅步驟咧，就係做完晒先剪呢個三角。咁然後套嗰個繩咧，我覺得好嘥時間。我哋都係喺呢度而家剪咗呢個三角先，剪咗呢個三角咧，其實佢個窿好大嘅，我哋唔使咁嘥時間，嗰個一樣係好似以往咁呢個繩咧，咁我順帶喺呢度去校一校嗰個裂啦。搞一搞個裂點樣打？左手嘅繩搭右手嘅繩，交叉咁搭上去，手指公撳住呢個位置，咁樣兜呢個圈。兜呢個圈呢，喺呢下面呢條線呢，搭返上嚟，撳住佢，再撳返落嚟，呢個手指撳住呢條線。咁就打咗㗎喇，呢個裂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喺咁上下呢度咧，對大概
寸多啲。寸半，大概寸半，個裂同呢個位大概寸半，我哋喺呢度穿個金句牌，將個金句牌穿過去。咁呢度個裂係喺呢個位，一陣間個裂就係遮住咗嘅。咁點解我頭先咁講話嗰度剪完個三角個窿好大嘅咧？見到嘛？係好大嘅。我哋唔使話整咗入去嘥時間去慢慢嚟去印，然後再去套嗰個繩穿入去，又套翻個金句牌。我哋可以咁樣。整咗佢入去，呢個手拉埋嗰個裂過去，搞掂㗎喇。呢度攞翻條鐵線出嚟，咁呢度咧，我哋可以釘咗佢先，揸住個釘書機，釘咗啦。嗱，呢個係後邊喎，我哋嗰兩粒釘喺前面嗰度係遮住嘅喎。咁我哋就反轉呢度兩粒釘，然後我哋又接啦，呢度大概半個 cm 多啲，呢邊又係接咗，然後咧攤開呢度。呢邊咁啊，已經整咗啦，係咪？我而家慢慢做俾你哋睇啊！如果你熟咗，咁樣係咪快好多咧？方便我哋篤剪窿啦，然後條繩啊伸入去啊，然後整出嚟又慢慢套個金句牌，係快咗好多嘅，方便大家做嘢嘅。